得意。你仲有屌個大版模型，屌屌屌！我覺得非常之好。喂，力哥，今日有咩搞作啊？我哋啊？收拾下我哋嘅爛攤子。去衝！按照原計劃嚟講咧，呢度啲風梅咧，我哋要進行一個係賣紙皮嘅工作嘅。我哋而家發覺可以利用呢個盒個風梅去整一啲好似冰箱嘅磁力貼啊嗰啲咁嘅嘢。咁事不宜遲，我哋就開整啦。嚟，搬你買咗幾多隻啊？買咗廿幾隻啫喎，廿幾隻？整20隻先啦。哦，唔要嗰啲就丟咗佢啦。你啲全部都揀咗出嚟要嘅啦。先執20隻，呢個啦，一個、兩個，呢個我覺得唔係咁好睇。攤丁啦， 3個、4個，哇，非常之 O.G. 啊呢啲係啊，卡板喎。要啊，卡板肯定要啊。如果你要呢個，肯定係要呢個噶啦。咁要得呢個，肯定沙特比係要噶啦。好，今日就整呢度先。哇，喺阿雞嗰啲寶貝喎， Comment like 的，靚嘢喎。好，整埋佢呢度。小心翼翼打開包裝。哦，蓋來，小心翼翼蓋翻晒佢。哇，獨立包裝嚟喎，可以啊。會唔會覺得有啲細呢啲啊？啱啦。哇，有幾隻？有冇虛假發貨先？啱，好似賭場嗰啲籌碼咁喎。收聽。我跟，睇你個底牌。哇，這是什麼東西？九頭閘啊！呢咁你呢個咩尺寸啊？個9.8吸一扣吸喺呢度啊，腰帶。住，全部全部都係腰帶。重點部位。冇緊嗱，而家咁框好咗佢之後，攞戒刀戒啦。裁紙刀嗰度裁好啲喎。我先，你聽我講。我而家咁戒 ，OK，再剪佢出嚟。咁點解唔直接裁出嚟咯？好難裁啊！咁就得啦。好，搞掂。啊，精細嘅裁剪，哇，匠心。相當之。九頭閘伺候。聞到啲印刷唔係好得。攞啲膠水黏黏好好難頂啦喎！異形嚟噶嘛？呢只係啊？異形嚟㗎，哇咁啊，喂，咁難搞喎！咁咪攞鉸剪剪咯。難頂膠。怪唔知睇問啲咩奇奇怪怪嘅嘢。藍丁膠都變咗眼丁膠咯。啊，哦，靚啊，哦，勁啊！仲同大家介紹呢隻咩？呢隻叫卡布刀，卡布刀。布兜，聽緊好似防禦力好差。正所謂咁樣先勁係嘛？越少布越犀利係嘛？嗯，哇！呢隻太細啦，放喺呢隻封面上面，整好個尺寸先。啊，咁高啲影落去好啊，瘦啊。我瘦啫。唔得你高達瘦嗎？啲合瘦喎。可笑。太笑啦！同下講你個少一寸駕駛證整好啦我。沙特比嘅駕駛證啊嘛。行駛證啊。你好似美妝博主咁先得㗎，手仔放喺後邊咁。係啊，係要咁嘅。哇，靚啊，好靚啊，哦！冇雷公個面咪點啊？咪又錄下啲模型咯。藍丁膠喺隻鼻度攞出嚟㗎。有啲發炎啊！綠丁。同大家講我哋調色效果啊嘛啲嘢。人哋話我哋核突添，核突報警。你同我記住。得，
呢度啊，所以應該係成都寄嚟嘅。得啦嘛咁經過2日我哋嘅連續作戰，20隻已經好快咁搞掂咗啦。但係喺呢個製作過程當中，我哋遇到咗唔少嘅問題，就係好似例如卡片太厚，係要裁減少少佢嘅厚度。仲有嘅就係今次買嘅尺寸太過單一啦，下次要買多啲尺寸唔相同嘅，咁擺起身先會更加多嘅層次，更加好嘅效果。雖然製作冰箱貼係比較簡單，但係手工作品好似有一種感覺，可以將寡淡嘅生活增加一啲不一樣嘅味道。今次嘅製作又差唔多啦，嚟睇睇接下嚟嘅感受。好，今次我哋嘅任務呢又完成咗啦。你覺得點呢？今次我覺得非常之好，特別係我哋嘅設計師嘅手工簡直係一流啊！頂呱呱。咁呢，我哋下次可能仲要再接再厲，因為入面仲有成100幾個等緊我哋。咁就呢個冰箱嘅上下左右前中後都要貼滿噶啦。冇錯。咁冰箱唔夠大話要點啊？咁嘅話呢，咁就唔貼冰箱啦，我哋啊貼咩啊？貼車啦。有諗法。好啦，今次嘅節目呢又差唔多啦，係時候同大家講拜拜啦。拜拜。